齋橋梅田超值酒店介紹，同大家分享翻2間個推薦嘅大阪酒店。芝麻開門，咁我哋而家咧再行多幾步之後咧，就到咗我哋而家嗰個酒店。我哋而家攞咗個房卡啦，咁頭先佢就講話咧，如果佢喺呢間房裏邊咧，你啲毛巾咧就可以喺呢一度攞啦。如果你哋平時執房嘅話咧，將唔要嘅嘢掛喺門口，咁佢就會有人幫你清走噶啦。喺樓下卡塔嗰邊咧，佢有啲牙刷啦，入邊有埋牙膏嘅毛巾啦，同埋有啲梳嗰啲，佢都可以現場再攞嘅。咁佢呢個酒店咧，總共有14樓，14樓裏邊咧佢都有客房嘅。我哋今日就係5樓嘅，行少少都得啊。有咩阻滯啊？唔得嘅。係試完之後掹出嚟啊？係啊，掹出嚟跟住再開啊？係啊。落咗燈咯誒咪卡卡誒，掹啊！唔得，紅色啊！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我哋今日呢間酒店啦。呢間酒店咧就叫 The 15 Osaka 咁樣，咁佢係一間連鎖嘅酒店嚟嘅。咁個性價比相對上嚟講都算高，因為佢喺個南坡同埋心齋橋嗰個位置嘅中間啦。頭先我哋由地鐵站行過嚟，大概都係行11分鐘左右。咁沿路都會經過好多唔同一啲嘅嘢食啦，啲攤檔嘅。咁所以其實唔會話覺得行咗好耐，因為一直沿路都好多嘢睇。咁嚟到呢間酒店嘅時候咧，搭 lift 嗰個位置咧，佢都要插咗房卡先至可以上到嚟嘅。咁所以個 security 相對嚟講都算安全一啲。咁樓下亦都有齊晒我哋唔同嘅生活用品可以用啦。入到嚟間房咧，佢就唔係好大嘅。咁我哋咧頭先呢個位置咧就放咗啲行李擺喺後邊側邊啦。咁呢度咧都會有一個 up 位嘅，少少啲嘅 up 位，咁可以放下啲行李啊嘅位置啦。好就係好在咧，因為嗰度有一塊直身鏡。咁如果平時咧我自己出門口咧都會習慣性照一照鏡再走嘅。咁平時可能你話化妝啊，有啲咩睇下整體嘅 outlook 啊話咧，都可以睇下呢度有個直身嘅鏡啦。咁然後佢有啲衣架啦。咁就直行入嚟呢邊啦，咁就直接係我哋嗰張床嚟嘅 double size 嘅床啦，咁就靠咗窗邊。咁佢咧所有嗰啲開關掣咧都會放咗喺呢一邊嘅，下邊都有個細細哋嘅燈掣。呢間房我覺得應該開咗暖氣啊，所以而家相對上都比較暖啲嘅。有個電視機啦，同埋好似有一個細細哋嘅卡位嘅紙巾啦。然後嗰啲茶杯啦、雪櫃啦，全部都喺晒下邊。佢嘅收納空間簡直係善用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如果咧平時咧買嘢食翻嚟上嚟呢度食嘅話咧，咁佢都有個台仔喺度俾你坐喺度啦。咁所以其實都幾方便嘅。廁所開，冇錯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。佢有一個細細嘅入式浴缸、bathtub 啦。咁佢後邊咧都有啲沐浴露同埋洗頭水啦、護髮素。跟住就簡單嘅洗手液啦，然後風筒啊嗰啲都喺齊度嘅，仲有一個智能馬桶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休息一陣之後啦，就會再準備去樓下食埋我哋今日去嚟到日本嘅第一餐。呢間酒店嘅性價比都好高啦，咁我哋喺 Agoda 上面訂房啦，我哋就早咗大概3個月時間訂啦，咁所以當時個價錢就係280，咁我哋訂咗2間房，同埋訂咗2晚，咁除翻開大概平均每一間房就570蚊左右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因為日本通常啲酒店其實相對上真係比較細啲㗎啦，雖然係細啦，咁但係佢又個環境其實我覺得都乾淨啦，同埋都好舒服嘅，再加上佢個地理位置係幾好，因為好方便。頭先我哋其實落完酒店之後啦，其實轉彎一行出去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去到心齋橋嗰條食街裏邊啦，咁然後咧向另外一個方向行嘅話咧，就已經係見到一個當期嗰個好大嘅摩天輪嗰個位置，咁我哋就揀咗呢間酒店會 stay 2晚，咁之後咧就會再轉去另外一間酒店，因為就想近梅田嗰邊，咁就可以瘋狂咁樣 shopping 啦。我哋今日去到梅田啦，轉咗第2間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咧，我哋就 book 咗5日4夜，會喺呢度 stay 喺呢邊嘅。喺梅田呢一邊咧，相對上佢酒店嘅選擇就唔係咁多。咁我哋今次揀咗呢間酒店咧，就叫 Stone Osaka， 近地鐵站嘅。咁如果地鐵站出口上嚟嘅話咧，揀 M1 或者 M9 地鐵站出口上嚟嘅話咧，大概行1條馬路嘅話咧，就會到呢間酒店噶啦。但係咧，佢會相對上較啲商場嚟講咧，就會遠少少，預大概 around 5至7分鐘左右啦個路程。咁但係其實你沿路經過咧，都會
會有好多唔同嘅食肆行啦，咁所以行過嚟嘅過程都唔會覺得好悶嘅。咁個酒店係最快要3點鐘先有得 check in。咁我哋而家大概日本時間係12點43分，啱啱先就喺樓上放低咗啲行李寄存，咁然後就落咗嚟呢度，諗住食下嘢啊，行下附近啦。佢呢個酒店外觀呢，外圍全部都係綠色間白色咁樣嘅一個大型嘅建築物啦。咁呢間酒店隔離呢，都有一個好大嘅藥妝店啦。呢間酒店呢，我覺得真係哇要讚。一般嚟講啦，都係比較細小啊，或者係簡單啲啦。但係呢間酒店呢，入到去就已經好有格調，成個氛圍都已經好唔同，好簡單，好 modern， 一個比較建築式啲嘅 design 咁樣。入到去嗰個 lobby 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有佢哋酒店嘅一個應該係自己特登去調配嘅一隻香味，好有自己嘅特色啦。啲職員都好 nice 嘅，都識英文啊，容易去溝通去做對答啦。包咗會有一個 breakfast 嘅，咁就會有啲麵包啦、飲品啦、茶啦，播住一個好柔和嘅歌咯，咁我就會覺得成個件事好舒服啦。個價錢呢，就係1000唔係個18千萬10萬128840 yen。係啦，咁其實計翻港幣嘅話呢，就係6607蚊。我覺得個價錢嚟講，如果你除翻開我哋5日嘅話，你要大概千零蚊咁樣咯。其實個價錢我覺得都 OK。係啦，一日大概就係25,768 yen 啦，咁港幣就大概1300蚊一晚嘅。咁因為我哋4個人就住喺一間裏邊，咁其實你計翻開嘅話，每間房都係660蚊咯。因為假設我哋如果要平時普通細細間咁樣嗰啲酒店嘅話，我哋要 book 2間房都可能500零蚊，咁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喺酒店樓下就有呢間唐山店嘅藥妝，除咗一般藥妝之外，都會有零食同埋飲品，同埋一啲買手信嘅公仔，方便買完嘢之後直接拎翻上酒店。OK， 開始。聽得啦。佢呢一度呢，有一個細細嘅，淨係放洗手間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平時可能廁所用呢一邊嘅，咁然後個沖涼房呢，就係分開咗兩邊乾濕分離嘅位置。咁呢一邊啦，喺門口入到嚟，呢度有個趟門，再趟開呢一邊呢，咁佢就有個沖涼位啦。有浴缸嘅，仲有呢個洗手盆、星盆嘅位置。咁佢呢個設計呢，好就係好在呢。假設如果平時呢，我哋多人啦，尤其是我哋4個人用呢，要沖涼嘅話呢，影呢度啊！你行喺邊度啊？你影唔影到我㗎？呢個位我要行呢個位啊！好近啊！咁呢個地方咧，好就係好在咧，如果平時咧要沖涼嘅話啦，咁呢一邊咧就可以喺呢度有個人喺入邊沖涼，咁都唔會影響咗入邊沖緊涼嘅人，可能要喺呢邊刷牙啊、洗面啊、換衫咁樣。佢呢個設計都幾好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一邊咧個 design 咧就係個乾濕分離啦，因為好多日本咧而家用緊嘅話咧都係淨係得浴缸，咁呢個係企缸連埋浴缸都有嘅，咁仲有塊鏡喺呢度啦，咁放你平時可能沖涼啊都可以方便啲去使用。咁佢呢個浴缸咧就會比較大少少，咁佢仲有一個坐嘅位置，咁可以平時可能浸浴啊，咁呢個位咧都會比較方便啲。未得啊！浴缸嘅話咧，都係可能細細嘅浴缸啦，咁佢呢個浴缸咧就會比較大少少，咁佢仲有一個坐嘅位置，咁可以平時可能浸浴啊咁。呢間酒店咧，我想講咧，佢唔單止個外觀好靚啦，而入到嚟嘅感覺咧，佢都十分之 cosy， 好舒服咯。環境咧其實係比較暗少少嘅，但係嗰個環境個氛圍咧就會令到你覺得好舒服啊，一種好想瞓覺嘅感覺。咁佢係用咗啲 special paints 啦，後邊油漆裏邊嗰啲，咁所以會見到好似有少少工業風咁樣嘅感覺嘅。但係咧，佢就好似未 finish 成嘅一個感覺上嘅油漆，咁但係其實係一個佢哋自己特別一個主打佢酒店嘅一個 design 嘅一個風格。我哋今次揀嘅呢個房間呢，就係一張大嘅床啦，佢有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咁另外2張單人床嘅。我哋4個就直接一間房裏邊住晒我哋4個人啦，咁就方便啲。我哋平時可能夾時間啊，第二日幾點出去啊，咁然後又執行李啊，咁我都方便啲。目測嘅話呢，大概可能都有400零500零尺。呢個酒店地方好就係好在呢，佢嗰個洗手間呢，廁所啊，佢係馬桶
啦，同埋沖涼洗手盆嗰個位置咧，係3部分都分離咗嘅。平時可能4個我哋成日都會有爭廁所咁樣嘅情況，咁呢個咧就唔會影響咗可能你沖緊涼嘅時候用唔到洗手間啦，洗緊面刷緊牙嘅時候沖緊涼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哋諗得好仔細嘅位嚟嘅。浴缸嗰個位置咧，佢仲有一個 sit 位可以俾你坐喺度，咁所以平時如果浸浴嘅話咧，又可以坐得舒服啲。咁佢隔離嗰個位置咧就係一個企缸啦，咁喺企缸前面咧仲有一塊鏡，咁個空間其實都相對上好闊落嘅，喐動嘅時候都唔使轉到嘅話要整到咁樣咯。咁佢仲有一個衣架嗰個位置可以俾你掛起啲衫啊、外套啊、belongings 啊咁樣啦，衣物嘅消毒劑咁樣啊，噴一噴當簡單嘅消毒啊。然後再轉到入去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個位置咧係有一個 sofa 同埋有一個好似偏廳咁樣嘅位，然後仲有一個餐台。佢隔離咧仲跟咗一部電視嘅，咁嗰個電視我估都有大概50吋左右。咁佢仲下邊有個雪櫃啦，都送咗4支水俾我哋嘅。雖然冇咁光猛，但係咧集中埋可能大家傾偈啊，有啲咩食嘢嘅話咧，咁都會相對上比較方便啲嘅。同埋咧，佢呢間酒店特別咧就係佢有個冰桶喺度啊，咁所以如果可能平時有啲凍飲啊想加咁啲冰桶嘅話咧，都係比較特別嘅一個東西啊，即係平時都好少會見到呢一樣嘢啦。張床上面咧，啱啱先我已經試過坐啦，佢張床咧係真係比較軟身啲嘅，因為我唔中意瞓啲好硬嘅床，感覺上就好似好唔舒服咁樣。咁我仲要有個拖鞋，嗰雙拖鞋咧仲要係厚身嘅拖鞋嚟㗎，唔係平時我哋嗰啲咧薄薄地一塊紙咁樣，然後着得耐仲要鬆出嚟甩出嚟咁嗰啲毛巾啦，然後洗面巾啦，仲有浴巾啦，仲有埋睡衣都包埋俾你嘅。我哋住5日4夜嘅話，咁可能唔夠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再問下邊嘅職員再拎，咁佢都會幫你再換過啲新咁樣嘅。瞓覺嗰個位置啦、睡眠區同埋出邊嗰個細細地嘅客廳嗰個位置咧，佢中間都會有塊紗簾喺度嘅，安全啲。有個位置唔好咁通透嘅話，咁就可以拉翻埋嗰個窗簾。咁然後咧，其實佢呢個酒店裏邊啦，佢仲會有一個夾萬啦，咁可能你有啲貴重嘅 belongings，有驚可能有人上嚟會執房啊、掃嘢嘅話咧，都可以放咗落去先嘅。茶包啦、酒杯啊，同埋一啲杯杯碟碟啊，佢都放晒啲櫃桶裏邊，全部都好乾淨、好整齊。咁我覺得呢個酒店整體嘅感覺其實都已經好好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呢一間酒店 book 嘅。我哋大概早差唔多3個月之前 book， 咁所以個價錢相對上係平啲嘅。我哋呢個房型咧就叫做豪華3人床。比較闊身啲大 size 嘅房間啦，另外咧都會有一個甜品啦，同埋一個 bar 嘅 area 嘅。因為我哋 check out 嗰日冇咗1日啊，咁所以變相我哋就係得3日可以用到呢一個啦。咁嘅時間咧就係由2點鐘去到凌晨2點，有啲咩需要嘅話咧，咁佢都會 list out 咗嘅。佢都會有個 laundry 嘅 area 啦，有啲洗衣房咁樣，就洗衣機啊、乾衣機嗰啲咧，咁都可以用嘅。咁不過呢個酒店就需要收費啦。如果你要洗衫嘅話，咁就係400 yen。然後上乾衫就100 yen，咁我覺得都推薦呢間酒店，因為我哋其實個窗望出去嘅話咧，見到對面過條馬路就已經係 Donkey 啦，咁所以其實都比較方便嘅。今次介紹嘅呢2間大阪酒店位於心齋橋同埋梅田，都係我自己私心推薦，價錢合理，而且都好近市中心，方便可以爭取時間直接落去買嘢。整體環境同埋地理位置嚟講，個人中意梅田間酒店多啲。附近除咗藥妝店之外，亦都會有七仔同埋一間燒肉鋪。下一集就同大家試下樓下嘅呢間燒肉放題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芝麻三門。